歲啊？多謝，多謝我。你估佢睇到幾多啊？攞條咁嘅布，佢信唔信噶？佢睇到幾多都係得呢個辦法噶啦，就係講大話。講大話？係啊，講得好都要練噶，呢個都係做人嘅修行之一。都係修行，夠唔夠時間練噶？要練噶啦。相公，你病咗啊，滿頭大汗嘅。熱啊嘛。今日我同小青學人染紗，你睇下，好大塊紗，幾辛苦啊，又大風啊，塊紗飄嚟飄去，我哋捉都捉唔住啊，點解唔出聲嘅？熱啊嘛。終於都晾得起啦，似唔似啊？塊紗飄得好靚啊，姐姐。你有心事啊？講過我知啦。塊紗似唔似條蛇啊？哎呀！佢仲嚇我喎，明知我最驚蛇噶啦，不如你講我知，你諗緊乜啦？我諗上京考試，讀咁多書，不如去考取功名。男人有鴻圖大志係軍將之風，他日妾身有幸貴為狀元夫人呢。藥啊，解酒噶。小青啊，太好啦！相公話佢要上都好啫，我未講完啊。今日樣樣嘢都好噶啦，使乜講完啫？阿小青真識講說話噶啦。係啊，佢真識講說話。相公，咁我就以藥當酒，預祝相公早日衣錦榮歸啦。你應該做頭啦。太好啦！我都想做啲頭。哎呀，相公，你又飆冷汗啦！太好啦，公子飆冷汗。小青真識講笑嘅。係啊，我真係識講笑噶啦。點解公子你唔笑嘅？我笑啊！公子笑得真係似噶啦，似啊，好似啊，嗬！啲相公休息啦。你唔好再講落去啦！太好啦，唔使再講落去。哇，原來講大話仲辛苦過受啲硫磺粉啊！心想嗰句，口啊講咗第二句，爭啲自己都唔知講乜啦。你根本就唔知自己講乜。